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啦。當你哋屋企人呢，即係面對咗一啲財務問題嘅時候，而呢啲財務問題開始影響到你自身，你會埋怨啦，定係你會伸出援手一齊去支持佢，一齊去陪佢過到呢一個難關呢？我記得喺大約好多年前啦，都5年前啦。我記得咧有一對兄妹啦，想用佢個居屋啦去做一個重新加按，去解決佢哥哥嘅賭債嘅問題。當時候咧，我記得第一次見佢哋嘅時候啦，妹妹咧係好積極啦，同埋好有即係你會感受到佢嗰份愛咧，真係好想幫助佢哥哥。我記得佢同我講：譚小姐，你話俾我知啦，有啲咩嘅文件需要補，有啲咩需要配合，你話我知啦。我淨係想解決我哥哥嘅問題嘅啫。當時候咧，其實我俾佢呢一份即係去對哥哥嘅嗰份愛咧，我係非常之深刻。因為我冇諗到啦，哇！佢哋兄妹嘅感情係非常之好。但係當時候咧，佢哋咧好快就真係補齊咗文件，上到去房署，等到房署正式批啦。因為批核嘅時間咧，大概都要當時候去到政府批啦，要2至3個月嘅時間。但喺2至3個月正式批咗之後咧，佢哋個問題出現咗啦，就係咩咧？哥哥揾極都揾唔到，應該咁樣講，一時揾到，但係就成日揾唔到。佢會揾到嘅時候就會話：哦，好啊好啊，我會補噶啦。但係咧一份文件都冇補到。妹妹當然啦，佢都有補佢嘅文件，但係你會聽到佢個言語上面咧，好似對於呢一件事咧開始唔係好上心啦，開始好厭惡啦。佢就會同我講，當我追問佢嘅時候，佢叫佢哥哥再快啲要補翻啲文件啊！就係好輕輕、好厭惡咁樣帶過。佢係咁嘅啦，死性不改。咁你叫佢補啦，係啦。我都幫唔到啊呢一樣嘢。我記得當時候我就覺得好奇怪啦，因為咧佢哋即係開始叫佢哋追補文件啊，都差唔多開始去到個時間影響到嗰個批文嗰個有效期。我就真係忍唔住咧，我就一定要約妹妹上嚟啦，去真正了解佢哋究竟發生啲咩事，因為淨係差一步啫，淨係差一步就已經可以上銀行解決佢哋嘅問題。咁究竟發生啲咩事呢？當我真係約到妹妹上嚟嘅時候啦，我就發現咗一樣嘢，就係妹妹就同我講啦，而家佢半夜先翻嚟嘅就，我哋都睇佢唔到，我哋而家冇人中意佢噶。佢哋係成日將啲問題交俾我哋，佢都唔理嗰啲嘢。當時候嘅我，當我聽到呢一番説話嘅時候咧，我就聽到一啲事情，就係佢之前同現在嘅嗰個情緒啦，對哥哥嗰個態度啦，都有好大嘅改變。我就係將呢一樣嘢我復述俾佢知道啦，亦都將佢個情況啦，希望佢用哥哥面對緊佢哋點樣對佢嘅情況咧，去同理翻而家佢哥哥嘅狀況。我就問佢啦，如果你係哥哥，你哋每一日翻嚟，你淨係厭惡佢，唔中意佢，其實佢想翻嚟屋企咩？會唔會就係因為咁樣佢所以凌晨先翻嚟呢？同埋我就再將佢之前佢真係對哥哥嗰份愛同埋着緊，再打一次俾佢聽，令到佢再認識翻當初佢係真係想解決佢嘅哥哥嘅，佢係愛佢哥哥嘅。當我真係同佢去咁樣溝通嘅時候啦，我俾佢思考咗片刻，佢就話俾我聽，我知道點樣做啦。過咗幾日之後啦，兄妹真係嚟到我面前啦，佢哋好感謝我。感謝我啲咩呢？原來咧，妹妹聽咗之後咧，佢嗰一晚真係夜晚等到哥哥凌晨翻到嚟屋企，真係去了解、去關心佢。原來當時哥哥其實已經係準備去自殺，準備去離開呢個世界。當時候佢哥哥同我講，我真係好多謝你，譚小姐，你同我妹妹講咗，令到佢揾翻我，令到我真係可以即係叫做救到佢嘅生命咁樣。當時候嘅我咧，其實我好感觸啊呢一件事，因為其實當初嘅我咧，我係一個淨係想解決件事，淨係想完成張單，因為明明可以上翻銀行，點解你唔上咧？真係好奇怪噶嘛。
但係當呢一件事發生嘅時候，我發現咗一樣嘢就係，我哋跟單唔止係真係去跟進一個個案，我哋有責任去令到個案跟進好之外，其實我哋都會遇到好多家庭問題，好多家庭嘅情緒影響住一個家庭嘅關係。所以喺呢一個當中，我哋都要需要去互相令到佢哋對方去了解大家發生啲咩事，點樣去互相支持。咁希望呢一個故事亦都帶到俾大家去分享了解，我哋每一刻咧，其實我哋都要做好我哋嘅理財嘅基礎，唔好等到財務真係出現問題嘅時候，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先嚟出聲。當有真正財務問題發生，或者係你想知道點樣去解決嘅時候咧，你都記得去揾合適嘅人去了解，或者揾我哋卓劍去做一個財務嘅諮詢。拜拜。